我相信我自己嘅教學能力嘅。30分鐘有氧樂器體驗，我係 Cola，我係 Apple。今日我哋要學啲咩呢？今日我哋學啲咩呢？你哋要學嘅就係色士風啦。我係 Cola，今日嚟學30分鐘嘅色士風。諗法就係成日聽嗰啲嗰啲咯。我希望首先第一樣嘢就一定要吹得響先啦，然後唔知可唔可以吹一首簡單嘅歌仔。30分鐘不過有啲難，其實對於一個未學過嘅人嚟講，但係我覺得呢個目標都可以定嘅。我係 Apple， 今日嚟學 saxophone， 希望吹得響。佢希望佢對我要求唔好咁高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承諾音樂嘅色士風導師 Dino Sir。不過我哋30分鐘嘅課堂咧，都會有幾樣嘢要做嘅。第一件事，我哋會基本了解下我哋色士風嘅結構啦、發聲原理，點樣組裝呢支樂器，然之後試下吹響支色士風啦。期望佢哋可以享受到呢個課堂啦，同埋佢哋可以學習到原來色士風係一件好有趣嘅樂器嚟嘅喎。大家知唔知我哋色士風係點樣發聲嘅咧？吹氣落去啦，咁樣我哋吹氣呢個固然嘅，但係可唔可以指出我哋色士風發聲嘅部分俾我睇咧？冇錯，咁事實上咧，我哋色士風咧最重要嗰個部分咧，反為唔係金屬呢個部分，而係膠嘅呢個部分。呢個部分我哋就叫吹嘴啦。當我哋吹氣落個吹嘴嘅時候咧，下面呢一塊嘅簧片會震動，然之後就會產生聲音。所以今堂我哋嘅核心目標就係先吹響呢個吹嘴先。吹走嘅時候，簧片向地下嘅。上樂咧，我哋只係將啲門牙擺喺吹嘴較中間嘅位置，正常咁擺放落去嘅啫。係啦，冇錯啦。下唇咧就特別少少嘅，我哋需要將下唇反入去，包住啲門牙嘅，非常好啦。跟住我哋下一步就要嘗試吹響呢個吹嘴咯。點樣做咧？好簡單，做翻頭先所做嘅嘢，但係下唇咧下顎俾少少力咬落塊簧片嗰度，用少少力咬就得噶啦，唔需要太大力，就會有聲噶啦。係啦，用少少力咬落去。但係我咬唔係咬緊自己嘴唇咩？係啊，冇錯，係咬緊自己嘴唇㗎。吹唔響嘅。嗱，留意咬嗰陣時候咧，唔需要太大力嘅。如果咬得太大力咧，反而會吹唔響嘅。少少力就夠㗎啦。試下大力少少吹落去，我哋試下吸深少少啖氣，跟住大力少少吹落去嘅。係，非常好啦，冇錯，做到啦。係，非常好啦。我特地為兩位同學挑選咗一支黑金色嘅色士風啦，咁樣望落去咧就非常之吸引嘅。然之後咧就要頒發一條頸繩俾你哋先。咁我哋吹奏嘅時候咧，基本上咧都會攬住一條頸繩嘅，係啦 ，OK。咁樣咧，呢個就係我哋一個最基本嘅吹奏姿勢啦。坐喺度嘅時候咧，就係支色士風擺喺大髀中間咁樣去吹奏啦。咁有時咧，可能女同學咧着住裙冇咁方便喎，或者可能比較一啲端莊嘅場合咧，我哋會將色士風擺去右手邊嘅，將個嘴巴啦放翻落個吹嘴嗰度，然後吹響支色士風嘅。係，冇錯啦，就係咁樣做啦。再嚟，係啦，冇錯啦，就係呢個聲啦。OK， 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而家就可以擺左右手放翻落支樂器嗰度啦。兩位有冇吹過牧熊笛啊？有。冇錯啦，咁我哋色士風嘅指法咧，其實同牧熊笛係差唔多嘅。我哋牧熊笛學嘅第一個音就係 B 音啦，食指一隻手指落去嘅。
非常好。係啦。OK，啱嘅，啱嘅。係，冇錯啦，呢個就係 A 音啦。係，非常好，非常標準嘅一個 A 音啊。跟住再難一級啦，五隻手指一齊就係一個 G 音啦。係，啱啦。OK， 係啦，冇錯啦。咁樣咧，呢個就係我哋最基本左手嘅指法啦。B、A 同埋 G 三個音嘅。時間有限，落堂前你覺得仲有啲咩要做咧？唱歌。吹歌，你覺得咧？吹首歌出嚟。可惜地，我哋唔夠時間吹歌啦。咁你覺得我哋落堂前係應該要做咩？插翻個嘴出嚟。冇錯，同埋你吹晒啲口水落去點處理咧？哦，要抹咯。冇錯，要清潔噶嘛。我哋吹完啲口水落支色士風，我哋需要做一個清潔嘅動作嘅。30分鐘有氧樂器體驗完成。可能我高估咗30分鐘可以做嘅嘢啦。咁因為30分鐘需要教識2個同學去吹響，咁用嘅時間咧可能就比較長啦。但基本佢哋都能夠吹到 B、A、G 3個音，咁呢個我都幾滿意嘅。都幾新奇，即係原來吹出聲又冇我想象中咁難嘅，即係原來唔係一件咁難嘅事，同埋都幾型咯。saxophone 就係拎上手就係一嚿金屬咯，然後吹出嚟嘅聲都，因為可能佢係中音啦，我就覺得哦都唔算嘈。缺氧，好難吹，好多口水。咁色士風呢一種樂器咧，的確一開頭學咧係比較難嘅。佢唔似得可能鋼琴或者吉他，即係一彈落去就有聲。咁色士風係的確可能頭嗰3個月咧，都未必係會掌握到一個好好聽嘅聲。但係咧，大家就千祈唔好氣餒，因為呢件樂器咧係需要時間去浸嘅，就唔好俾頭嗰3個月一啲比較好似難聽嘅聲音咧，去令大家卻步。